像塵沒掩蓋着前事，心鬼單是無言，流行亦沒辦法磨滅。層疊線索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來源中間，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兇手根本就因為私仇或者某啲原因殺咗死者，然之後故布疑陣，誤導警方以為係一種普通嘅劫殺案，自己就可以置身事外。釘口嘅尖位一啲都唔鋒利，再加上佢嘅硬度只係中等，所以桃木釘絕對唔會係殺死死者嘅兇器。黐線㗎你！死啊！我話你知，我冇殺到阿 Moon。呢條太陽光線同兇器嘅長片仲係咪有啲相似？我記得 showroom 埲牆度係有呢個公司 logo 㗎。第4支有血跡嘅反應。雙面膠紙最容易黐住兇手嘅指紋。曾麗嬋自然同 Moon 姐被殺案有關，我哋要拘捕佢。咩咁？西九龍重案組，曾麗嬋女士，你涉嫌謀殺女子崔欣月，而家要拘捕你。唔好啊！揸3個鐘咋？3個鐘我可以過到關，過到關我可以保住條命，我可以保住條命照顧蟲仔㗎。蟲仔冇咗我唔得㗎。邊個係蟲仔啊？我個仔啊！Madam，唔好拉我啦！我個仔冇咗我唔得㗎，我要照顧我個仔啊！放咗我啦 Yes, ma'am. 冇啦，識得唔識得㗎？呢次冇啦，點算啊？蟲仔點算啊？Madam啊，間房根本冇人。點會冇人㗎？明明喺入邊嘅蟲仔，蟲仔，我仔咧？你係咪真係有個仔㗎？佢真係有個仔嘅，啲小朋友衫、啲玩具。我明明鎖住佢㗎，點解會唔見咗㗎？你做咩韞住你個仔啊？我要擺7星陣3日3夜啊！我要同佢講好咗，我擺低晒啲水同麵包俾佢㗎。點解會咁㗎？你點可以真係鎖住你個仔3日3夜㗎？唔係可以點啊？我都話我要保住條命嚟照顧我個仔咯。你個仔應該食晒啲嘢肚餓，擔張凳仔擒上矮櫃，然之後擒窗出咗去。佢唔出得去㗎，佢得6歲咋，佢就會隨時花樣丟㗎。婆婆啊，你好啊，我哋係警察，我想問下你有冇見過一個6歲到嘅小朋友，大概咁高度？有個幾鐘頭前見過，我見到個細路企喺度，眼金金望住我啲餅，我問佢係咪買餅，佢冇出聲。個細路面青口唇白，又好似好肚餓咁樣，我就俾咗一包水泡餅俾佢食。咁個細路仔而家喺邊啊？佢攞咗包餅咪行咗去嗰頭咯。唔該晒。我哋分頭揾。得。
能係松仔嘅。我哋入去揾。松仔，松仔，蟲仔，松仔，松仔，蟲仔， Madam， 蟲仔，松仔，佢全身僵硬晒，應該病發。我即係 call 白車。咩啊？查到曾麗蟬個仔全名叫黃家松，原來喺內地出世，攞雙正正落嚟，已經過期居留咗成年咁耐。佢仲要有病，唔怪之真係時會韞住個仔啦。醫生啊，蟲仔佢點啊？佢患嘅係腦間症，通常病發嘅時候會有2分鐘左右嘅抽動，咁但係休息一陣就會慢慢醒翻。咁但係今次蟲仔係自己撲親，而且一路都冇醒，咁樣好容易因為窒息或者腦部缺氧而死嘅。好在你哋及時帶佢入嚟醫院，依家情況已經控制到，暫時冇乜大礙。唔該晒，醫生。我仔點坐低先啦，蟲仔冇事，佢冇生命危險，不過仲需要留醫。你放心啦，我哋通知咗社署嗰邊，佢哋會派人睇住佢。至於蟲仔過期居留嘅事咧，入境處會跟進，不過亦都要等個蟲仔嘅身體狀況穩定先再算。蟲仔冇事就好啦，一定係上次幫佢擺咗7星陣有效啊！多謝多謝。你仲咁迷信，就係因為你咁迷信3日3夜唔睇住蟲仔，佢先會出事。唔係㗎，過多3個鐘頭我都會冇事㗎。你成日話過多3個鐘頭你會冇事，究竟你又會有咩事啊？佢會害我，會攞我命咯。邊個會害你攞你命啊？咪妹姐咯，因果報應，我殺咗佢，佢咪會翻嚟揾我填命咯。原本我擺嗰個3日3夜7星假死局係可以化解呢場惡業㗎，日日都係你哋啊！犯咗法就一定會受到法律制裁，擺陣做法係幫你唔到㗎。點解你要殺死潘姐？我都唔想啊，佢實在太過分。我申請落嚟香港冇耐，我老公就工業意外死咗，幫我喺大陸湊住蟲仔嗰個表姨，舊年又中埋風。我唯有幫蟲仔申請雙程證落嚟，收埋佢喺屋企咯。點知俾滿姐知道我個仔過期居留，又睇死我緊張份工，所以咩都點我做，唔止係公司嘢，連私人嘢都要幫佢做埋，買餸、煮飯、買屋。總之佢一出句聲，我就乜嘢都要幫佢做。但係為咗蟲仔，我會忍，幾辛苦我都會忍。咁喺案發當日，你又點會殺佢㗎？嗰日我放工翻到屋企門口，門都未打開，又接到佢電話，叫我即刻翻公司。你哋都知道我住得幾遠㗎啦，要轉幾暈車先翻到去㗎。死佬，我唔聽電話，我就鏟上個 party 度，俾我見到你同佢 cheap 一齊嚟死。温姐，你死喺邊啊？你唔好遲啲先翻嚟。我已經盡趕㗎啦，你咁急叫我翻嚟做乜嘢啊？我頭先揾唔到副僵屍牙，而家揾到啦，唔使理啦，你走啦。你咁急叫我翻嚟，就係揾副僵屍牙。唔忿氣啊！而家我係咁㗎啦，唔忿氣唔好做咯。咁你揾到都打個電話俾我啊！我真係翻到屋企門口都未入就撲翻嚟啊！我仔飯又未食，連藥都未食㗎。咁咪點啊？死啦未啊？你個仔有啲咁嘅病，死咗咪了百了咯。喂，乜你咁講嘢㗎？死開啦嗱你！仲唔執翻佢？哇！你個仔喺度發散喎！唔係我請你啊，你有飯開，你個仔有藥食，屎都冇得食啊！又唔知自己咩料。你鄉下婆咋？出去洗碗啊都冇人請你啊！有本事就唔好做，換件低胸衫、短裙仔，企出街睇下有冇人睺你。話唔定有啲鹹濕伯伯會俾20蚊過你嘅。我話你聽啊，如果你仲想喺度做，就冇咁多嘢講啊！如果唔係我炒咗你，再入境處度告發你，等佢哋壓你個仔翻上去。到時你個仔喺上面做乞衣仔，發羊吊環屍街頭都冇人理。你試下！
係一時火車眼先會殺佢嘅啫。佢成個僵屍咁，個樣真係死得好恐怖。我真係驚佢會變成僵屍翻嚟揾我報仇。我記得 Katie 講過，話相傳桃木釘可以鎮住呢啲西洋僵屍，所以我咪掹咗支嘢，將公仔支桃木釘插咗落去啦。然之後你就清理現場啦，係咪啊？笪地好多血，我用漂白水抹乾淨笪地。我驚佢哋睇見太陽少咗條光線，會懷疑，所以我將支嘢抹乾淨，再揾上面膠黐翻上去。我仲喺滿姐嘅櫃桶度攞咗個夾萬仔入邊啲錢，當係劫殺，諗住咁樣會冇事。只要你犯咗事，就一定被人揭發，因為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。個天唔睇我唔緊要，最緊要繼續睇住我個仔。我應承過我個老公，我要好好咁湊大個仔，湊到佢健健康康。但係我做唔到啊！我而家做唔到啦。哇！呢個絕版㗎，正啊！喂，我呢本書夠正啦，有 Stephen King 親自簽名添。哇 ！Rosie， 你張台幾時變咗個雜誌攤㗎嚇？咩啊？呢箱係 Angel 嘅珍藏嚟㗎，佢國外送俾大家㗎，全部都係寶嚟㗎。Angel 嘅珍藏？手帕有啊，裏面真係好多寶啊！你做乜攞晒啲寶出嚟啊？佢話費事咁重拎翻去美國嘛。咩意思啊？尋日佢放工嗰陣時咧，正式向阿 Pro Sir 遞咗辭職信啊！我見啊，佢入咗 Pro Sir 房傾咗陣偈之後，阿 Pro Sir 冇啦就起身同佢握手啦。通常上司同下屬握手咧，只有兩種情況嘅啫。第一就係入職嗰陣時，歡迎你加入；第二種情況咧就係離職嗰陣時，多謝你咁多年對公司嘅貢獻嚇。就兩種情況啫。我哋要咗 Angel 咁多好嘢，係時候幫佢搞翻個盛大嘅 farewell party 啦。佢扣埋啲假，月尾就走得㗎啦。得㗎啦，會搞㗎啦。知唔知佢去咗邊啊？佢請咗半日假去搞機票啊，應該 lunch 後就翻㗎啦。不如我哋 lunch 嘅時候商量下點樣搞個 farewell party 啊？好喎，一係食披薩啊！食分餐咯，食餐唔好嘅。做咩啊？又買埋早餐俾 Angel。佢今朝都唔翻嚟㗎啦。寶哥，益你啦。人哋話走都冇咁快係嘛？做咩？人哋第一辭職信你先驚啊？咁你知佢㗎啦，佢呢刻話食車仔麵，轉個頭又話食漢堡包。咁我以為佢會變㗎嘛？唔識變嗰係你啫，餐餐都買早餐，係中意人就加多兩條肉滾。喂！你點知我？第二個人又話唔知啫，我呢啲係心清眼明，一眼就睇穿你啦。你冧阿 Angel。寶哥，你真係心水清啊！咁你應該好明白，我而家身處一個極度痛苦嘅環境底下啦。嗱，我唔捨得 Angel 走，但係我唔知點講出口喎。而家慢慢啲事啊，遲唔遲啊？寶哥，你係真心無悔嘅説話咧，幾遲咧？你都要掹。如果唔係好似阿寶哥咁樣咧，當年追唔到阿花花，我就一世遺憾啦。咁總結我失敗嘅經驗咧，可以點翻你一兩招嘅。真㗎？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咧就約佢出嚟，然後打開自己嘅心，拎個心出去俾人哋睇，就係咁。你唔使咁啦，都係凍檸茶㗎啦。你會飲酒咩？係啊，嗬。咁我要凍檸茶，你中意 Long Island 嘅，你嗌 Long Island 啊？是但啦，杯 Long Island 都唔該。啊，多謝 Q。做乜事啊？無端端約我出嚟嘅，又唔叫埋阿 Pro Sir 佢哋？咁又唔係集訓，唔使下成棚人嘅。即係其實我今次約你出嚟咧，我係有啲嘢想同你講㗎。嚇？哇！我隻手污糟咗，唔知揩咗啲乜嘢。洗手先。約佢出嚟，然後打開自己嘅心，拎個心出去俾人哋睇，就係咁。就係咁簡單。你講係簡單啦，但係我講唔出口啊嘛。當然啦，需要一啲道具嘅。咩咧？酒精。我唔得，寶哥，你知我啦，我唔飲得酒嘅。我飲完酒咧就唔係人咁品嘅，亂咁嘴人㗎。冇人叫你真係飲啊嘛！扎卡依當係道具要嚟壯膽嘅啫，仲要你一口氣將你心裏面嘅説話一五一十講晒出嚟。
咁佢咧就以為你酒後吐真言，佢一定會好冧你嘅。萬一佢 say no，咁你咪扮酒後失憶咯。咁大家好嚟好去啊嘛。你知我 Long Island 嘅，你嗌 Long Island 啊？杯 Long Island 都唔該。唉，你做乜事飲咗我杯嘢啊？係啊，我飲咗你杯 Long Island，有啲嘢我要飲咗酒窩先敢同你講㗎。想借錢啊？唔係啊，我想話我中意咗你啊！你之前話你冇 boyfriend， 所以就算翻咗美國都唔會唔捨得嘅。你而家有啦，我做你 boyfriend 啦，你會唔捨得我㗎？你冇翻美國啊？你記唔記得 Hubert Chin 啊？阿邊個舅父啊？你嗰日想套佢料咧，佢將你灌醉之後無手無腳咧，我每一次諗起，我心咪揦住痛一次㗎啦。Angel， 由嗰下揦住痛開始，我就知我揦嘢。我知道自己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啦！你真係飲咗我杯嘢？酒後吐真言啊嘛 ，Angel 啊，我真心㗎。咁你飲完酒之後，唔係應該想揾人錫嘅咩？係啊。Sorry 啊，我飲完酒我就控制唔到我自己㗎。呢杯唔係酒嚟㗎。嚇？我原本係叫咗 Long Island， 咁但係頭先我遲咗個酒，叫 waiter 去 change to 烏龍茶。Sorry 啊，雖然唔係酒後吐真言，但係我講嘅每句説話都係真心㗎。之前我抵死，我當你兄弟餵男仔頭，話你冇仔溝。但係當我知道你心意嘅時候，其實我溝咗你㗎啦，不過你唔知啫嘛。咩溝咗我啊？即係嗰晚我個心揦住痛嗰晚啊！我飲咗好多酒喎，唔係同你講咗啲乜嘢嘛？你講咗你心底話啦。我講咗我冧你啊！更正，而家係我冧你啊 ！OK。OK。OK。OK 啊！原來我唔飲酒都好想醉你。公告天下啲嘢咧，等我講得㗎啦。呢啲咧係男士應該做嘅嘢嚟嘅，而你咧就問鋪 Sir 攞翻封辭職信。OK。咁多位，早晨。Morning。早晨。Rose。點啊？我想同你傾幾句。爭啲唔記得同你講，你封辭職信咧，我 send 咗個 HR 㗎啦，仲有你嗰封推薦信，佢哋準備。咁快？係啦 Angel 啊，原來咧你仲有好多日大假未放㗎。如果你要放嘅話，下個禮拜就唔使翻工㗎啦。Professor， 其實咧，我想同你傾嘅。你走咗之後唔使太掛住我哋嘅喎，翻去嗰邊做好你嘅 CSI 啦。咁啊係啊，我同我 friend 講話，我有個 CSI 朋友，不知幾有 face 啊。你啊，俾心機啊。仲有啊，你個 farewell party 咧，我哋已經訂咗地方啦，搭上搭咧先 book 到全城最 hit 嘅 Diamond Club，包你一定玩到好盡興，帶個美好嘅回憶翻去美國。Sorry 大家，我唔想翻去美國啊，我唔想辭職啊。會唔會太遲啊？但係個行政手續安排好晒㗎啦喎。行政手續啲嘢咧煩就煩啲，不過咧有彎轉嘅。仲等我同我細佬吹定晒風話呢度會請人，叫佢準備唔定份 CV 添。你叫你細佬咧讀多幾年書先啦，不如。但係 Dining Club 嗰度咧真係落咗訂喎，2000蚊現金喎。2000蚊啫嘛，我賠 ，no problem。Ken 啊，阿 Angel 嘅事關你咩事啊？係咯，關你咩事？總之有 Angel 嘅事咧就關我事啦。點解得㗎？因為啊，我就係佢男朋友。早知啦！
你哋好嘢啊！你哋好樣就真，拖晒手仔喺隔離茶餐廳度吔早餐。我信仲要求講幾句開場白嘅啫。咁 Pro 就真係話，即係話你想留低冇問題，封辭職信仲喺我度。但係阿 Ken 啊，我細佬真係要揾工㗎。你放心啦，我有個朋友咧喺獵頭公司做，我叫佢幫你細佬揾份最好嘅工。咁個 farewell party 咧就改為慶祝你哋喺一齊癲翻一晚啦，好嘛？咁啊，梗係要啦，個2000蚊唔好嘥啊嘛。咁但係而家性質改變咗喎，咁係咪應該將單係理埋咧？冇問題。多謝邊個？咁啱嘅？誒，咁啱嘅 Eva，自己一個啊？嗯，坐啊。咦？你而家先睇《Think Great One》啊？哦，係啊，做班忙啊嘛，一路訂咗，而家先得嚟攞。本來想訂埋 Book Two 㗎，不過佢一直話冇貨。咦？點解咁好你可以訂到 Book Two 嘅？我呢本好難先揾到㗎，幾乎全世界嘅網上書店都揾勻，係最近喺澳洲一間 e-shop 先揾到。哇！你真係好毅力啊！冇辦法啦，鬼嘢自己中意想要咩？我份人就係咁㗎啦，想要嘅嘢一定要得到，冇嘢可以阻到我。你寫緊重案背後專欄？係啊 ，Ada 日都有追㗎，佢話你寫得好好，啲 case 好吸引。雖然係出咗1個星期，但係聽總編講個反應好好。你唔打算開翻自己律師樓啊？會，遲早嘅事。寫專欄咁唔在行都難唔到我。我做咗大律師咁多年，要有翻間 firm 應該唔難。更何況我嘅基礎打得好穩，要重新嚟過一啲都唔係問題。有自信係好事，不過唔係每樣嘢都如你所願，喺你控制範圍之內嘅。你而家先睇 book one， 而我呢本 book two 差唔多睇完。雖然我同你嘅喜好好接近，不過似乎我永遠都快你一步。張台坐2個人咪啱啱好咯，係都要坐多一個埋嚟，搞到3個人都坐得唔舒服。遲嚟嗰個應該起身走先啦。亦都有可能坐喺度嘅其中一個會同遲嚟嗰個一齊走先都未定。喂，總編點啊？好啊，我去揾佢。譚生你好，周大狀你好，好多謝你肯嚟見我。你新出嘅專欄我好中意，案情分析得好詳細，好專業。不過估唔到你原來咁後生，好叻女啊！多謝你誇獎。編輯收到你封信話你想見我，我亦都約摸睇過你30年前嘅 case， 唔知我有啲咩可以幫到你？我想你報導我單案，將個事實真相講翻出嚟。我睇翻啲資料，你一直只係肯承認你殺害過男事主，而堅持否認女事主係你殺。到而家30年之後，你都係咁講。就算再過多100年，我都係咁講，因為呢個係事實。你想我幫你減刑？其實我都唔係一個好人嚟㗎，乜都唔識，淨係識打劫啊、打人啊，蝦蝦霸霸，對社會一啲貢獻都冇。判我終身監禁係應該嘅。其實你想點啊？我想你話俾全世界人知道，殺死嗰個女人嘅兇手好可能係一個變態殺手。點解你咁講啊？我哋呢啲出嚟求財啫，除非係逼不得已，如果唔係，唔會搞出人命㗎。個男人我攞佢隻金錶，
佢想反抗，我先至搏死佢啫。要殺人一嘢就得㗎啦。但係個女人，佢塊面俾人用刀劃咗2個大交叉，個身插咗好多刀先至死。個兇手心理一定有問題。周太壯，你相信我啦。點解我要信你？人之將死，其言也善。你就嚟要死？我想喺死之前，你幫我揭出真相，唔可以俾個兇手再逍遙法外。但係事隔都已經30年，佢都可能已經係一把年紀啦。但係喺呢30年嚟，可能仲有其他人俾佢害死，所有俾佢害死嘅人都仲係沉冤未雪嘅，咁樣對佢哋好唔公道。再講啊，嗰對夫婦留低咗個孤女，一人揾出個真兇，對呢個在生嘅女係好唔公道。我好記得當年呢個細路女只係得5歲，個名叫鐘學森。哇！睇緊咩咁入神啊？咖啡香都聞到啊 Thank you。仲要做嘢咩？唔係啊，我上網咧追緊 Eva 呢個重案背後啊，佢啊啱啱講緊一單10年前嘅烹妻案，好轟動，好精彩㗎。係咩？咁我唔阻你啦。唔係喎，你唔係中意福爾摩斯嘅咩？點解你對 Eva 呢個專欄好似冇咩興趣咁嘅？福爾摩斯嘅小説係點同咧？真實嘅 case。唔多唔少，仲會有啲受害人嘅親人喺度。如果再重提翻起，要佢哋啲親人再諗起呢啲慘事，再傷心多一次，我覺得對佢哋唔係咁好咯。但係都事隔咁多年咯喎。其實有啲嘢發生咗就係發生咗，一啲唔開心、一啲難過嘅感覺，會永遠喺度。明白。咁有邊個咧？等我開估。誒 ，Hi，Eva。Eva， 咁夜嘅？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夜咗少少。Mandy 啊，我想同你講2句。入嚟坐低講。Eva， 你咁夜揾我，有事 ？Sorry 啊，我係心急咗。不過 anyway， 我唔嘥時間。我今日去監獄探咗一個犯，佢叫譚成勇。佢就係30年前殺死你爹哋媽咪嘅兇手。咁咪點啊？我想向你了解多啲，希望你可以提供多啲呢單 case 嘅資料俾我。你想將呢單 case 做你專欄嘅題材？係，不過正確嚟講係譚成勇想我幫佢咁做。點解個犯要喺30年後揾你，要你幫佢咧？唔理係邊個意思都好啦。Sorry，Eva， 我幫唔到你。Eva， 其實雖然事隔咁多年，但係對於 Mandy 嚟講，你要佢諗翻起當年嘅事，等於喺傷口度撒鹽。不如你揾下其他方法再揾料啦。我處理過唔少 case 啊，我好明白受害人同受害人家屬嘅心情。但係 Mandy 今次真係好唔同，呢單 case 有可能係另有內情，案中有案。你嘅意思係，當年警方拉錯人，個庭判錯案？譚成勇佢親口同我講，佢只係殺咗你爹哋，而你媽咪嘅死係同佢無關。我記得呢啲報道我都曾經聽過，不過我唔信。佢咁樣同你講，要你幫佢減刑咋嘛？譚成勇已經證實患咗末期肝癌，佢已經時日無多。佢同我講完之後，我去翻查佢喺監獄咁多年嘅行為記錄，仲有監獄長嘅讚許信，睇到譚成勇已經改過自新，佢根本冇動機，亦都冇需要去講呢個大話。況且譚成勇如果佢真係要推卸責任嘅話，佢大可以話你爹哋媽咪都唔係佢殺，但係佢一直只係承認殺咗你爹哋，冇殺到你媽咪，直到今日佢都仲係咁樣堅持。譚成勇認為仲有兇手逍遙法外。而且呢一個係一個極度危險嘅人，我知道法政、法醫同執法人員都會奉行一個宗旨，就係要令死者安息，令生者釋然。Mandy， 我希望我哋可以一齊去揾出呢個真相。咁譚成勇講咩？譚成勇當年係一個慣匪，佢經常半夜入屋爆竊犯案。30年前嘅案發當晚，佢去到大田坳路4號呢間度假屋，佢撬開咗一個廚房窗潛入屋。譚成勇嘅指紋留低喺最後殺死你爹哋嘅兇器上面，仲有地下上面有佢嘅血鞋印，所以好快警方就鎖定咗目標，拘捕咗佢。
譚成勇佢一直抗辯，話自己只係殺咗你爹哋，但係30年前嘅鑑證技術未能夠證實你媽咪唔係佢殺，所以佢最後都被判終身監禁。佢唯有接受呢個事實，直至到今日佢就嚟要死，先至想再揾出呢個真相。Mandy 你冇事啊嘛？你手凍啊？我冇事。Sorry 啊 Mandy， 忽然要同你講啲咁嘅嘢。但係當日嘅報道話你被發現嘅時候係匿埋喺櫃裏面暈咗。你可能喺暈之前你有見過個兇手㗎，不如你試下諗下，你記唔記得返啊？唔得，我記唔到，我乜都唔記得啊。Mandy 啊，你再試下諗下啦，一定要揾到個真兇出嚟㗎。真係唔得，我記唔到，我頭痛啊！算啦算啦，唔好諗住啦，我真係唔記得。三女掟個波俾爹哋，哇，好叻啊！要俾接住，啊，俾媽咪，俾媽咪，掉俾媽咪啦，掉俾媽咪，叻女叻女，準備。咩嚟啊？你冇事啊嘛？我頭先發咗噩夢啊，諗住嚟斟杯嘢飲，點知你見點啊？又有轟一聲啊！點解咧？我扶你入房唞下先啦，瞓低可能會好啲噶。嚟啊！呢件事仲以為永遠都收埋咗，以後都唔會有人再提。工作30年後，今日先至有人講兇手可能另有其人。之前我就係知道 Mandy 一夜之間冇咗爹哋媽咪，但係詳細係點，其實我一路都唔清楚。博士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成件事到底係點？我個仔同個新抱啦，好錫阿 Mandy 嘅。佢哋一有時間啦，就同佢四圍咁去玩噶啦。嗰次係啱啱有假期，佢入咗去元朗同佢玩2日啦。點知到咗第2日，度假屋個負責人見佢仲未嚟退屋，於是乎佢就走去睇下。佢一去到，見到我仔同個新抱已經死咗。好彩喺廳前邊個櫃入邊啦，揾翻個暈咗個 Mandy， 一個5歲嘅女。真係好凄涼。之後啊，阿 Mandy 一粒聲都冇出過。醫生話佢患咗嗰種 PTSD 創傷後壓力症。冇錯，有呢種症狀嘅病者會持續逃避去講，甚至會拒絕回想翻當時發生嘅事，會出現恐懼幻覺。Mandy 出現耳鳴、腦脹，仲聽到轟一聲，可能係呢種病嘅症狀。醫生都係咁講啊。佢話喺冇意識之下啦，腦部起咗一種自我防禦，會將嗰啲唔開心嘅記憶啦收埋晒，越藏就越深。對佢嚟講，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嚟。呢啲咁嘅變態佬，殺完咗人啦，仲要將個新抱塊面畫到花晒，真係喪心病狂。如果俾佢逍遙法外，真係危害人間。好 Sir， 你要我揾個報紙資料喺度啦。唔該晒，報告。呢單劫殺案當年都幾轟動下咯，
好多報紙大篇幅報導，啲資料我都揦得少少。個女人死得最慘，身中10刀，塊面俾人劃咗2個交叉，劫財啫，使唔使咁狠呢？負責呢單 case 嘅法醫係退休嘅 Dr. Wong。我睇過份驗屍報告，男死者中咗1刀，被硬物襲擊頭部致死，手法都算利落。相比女死者嘅死法，報告嘅結論係兇手好大可能係對女性一種特別仇恨嘅心態。好彩個兇手唔知道個細路女匿埋啫，不過都慘㗎啦。當時先得個5歲，開開心心出去度假，結果就冇咗爹哋媽咪。唉，呢個細路女就係 Mandy。杯咖啡，你啊？熱檸茶。多謝。以前好少飲熱嘢嘅喎你。對身體冇益啊嘛！上次點錯相，你冒住危險嚟救我，我條命係你救翻嚟嘅喎。咁如果我唔好好對待自己，咪等於冇領你情，點得㗎？係咧，你揾我咩事啊？你打算繼續 follow Mandy 父母當年單劫殺案？佢唔係一單普通嘅劫殺案。我都睇過有關嘅資料，呢單 case 好大可能案中有案。你有咩睇法啊？講嚟聽下。我嘅睇法就係呢單 case 應該到此為止。你好清楚我性格㗎，我一坐住佢就唔會停手。冇錯，要 Mandy 舊事重提，佢會唔開心。但係佢係有必要知道呢個真相。要揾出真相可以有好多種方法，但係絕對唔適宜由你去插手。兇手可能係另有其人，而且可能係一個變態殺手，又或者可能佢就喺我哋附近，佢會睇到你嘅專欄，咁樣會觸動佢嘅神經線，你會好危險。我唔係講笑㗎。我知，我視為開心啫。我都知你仲關心我，緊張我㗎啦。就算係任何人，我都會俾同樣嘅忠告，真係好危險。你放心啦，我死過翻生，我知驚㗎。為咗你，為咗文文，我唔會再俾自己有事。好嘢，做晒！咁快嘅？冇啦。冇啦，因為我爹哋陪我做啊嘛，所以特別快。好啦，嗱你咁乖咧，今日獎勵下你，俾你上下網。我唔上網啦，我想畫畫，準備聽日嘅比賽。我話聽日比賽啊，咁你更加要放鬆精神，休息多啲，咁先啱。但係啲同學仔對我有好大希望喎。今年嘅國際兒童繪畫大賽喺香港舉辦，我係學校嘅代表。Miss 話我有好大希望為學校爭光，連媽咪都當我一定會贏，問定我想點慶祝啦。嗱，本來咧咁多人睇好你，想你贏呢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但係咁多人參加比賽喎，獎項咧就得3個啫。咁即係話攞唔到獎嘅人，咪會好失望啦。我唔想咁啊！大家都唔失望得唔得啊？嗱，遊戲嘅規則咧係咁嘅喎，只要文文比賽嘅時候用盡全力做到最好，咁就算攞唔到任何嘅獎項咧，其實你都係贏咗㗎，因為你贏咗你自己啊嘛。我一定會用盡全力做到最好，贏我自己㗎。嗱，只要贏咗自己咧，咁其他嘅嘢咧就唔需要睇得太重啦。嗱，你要記住喎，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。我明啦。唔知你媽咪明唔明？媽咪唔明，我可以照翻你嘅説話同佢講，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啊嘛，係咪？得唔得閒出嚟飲杯嘢啊？ Sorry 啊，仲忙緊，唔出嚟啦。喂，我係 Eva Chow 啊，我想揾總編。
喂，Eva，我有知啊，總編有事請假，你嘅專欄暫時我負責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睇到元朗大田坳村收地嘅新聞，裡面提到有戶人拒絕收地賠償。我諗呢戶人應該住咗好耐，對呢度好有感情，所以唔肯搬走。或者佢會記得30年前嘅事，我諗住去了解下，睇下可唔可以攞到多啲料，咁我再阿 Man 過份工。喂？今朝幾點鐘發現條屍㗎？今朝我喺山頭行落嚟，大約6點10分到啦。有冇見過其他可疑人物？冇啊，得我一個咋。點啊 B？ 咩環境啊？高 Sir， 今朝6點零鐘有一個神魂客經過，發現到一具女屍。兇手可能係另有其人，而且可能係一個變態殺手，又或者可能佢就喺我哋附近，咁樣會觸動佢嘅神經線，你會好危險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混亂狀態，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